Hello，各位同學，大家好啊！適逢而家考試嘅月份啦，今日咧就想拍片同大家講一講咧，好多初中同學咧都唔知點樣做嘅技巧啊，叫做有理化，英文係 rationalization 啊。唔好話初中嘅同學啦，甚至乎有啲高分嘅同學仔咧，都係唔記得咗呢個有理化係點樣做㗎。所以咧就咁啱今個月咧就係大家考試嘅月份啦，都拍片咧提一提一啲初中嘅同學仔咧，呢類有理化嘅數係點樣做嘅。咁咩叫做有理化咧？陣間再講，我哋由啲基礎嘅嘢咧開始講起先。我問大家幾條簡單嘅數啊，真係好簡單嘅。例如話二除二會等於幾多？自己除自己噃，二除二等於一啦，係咪？負數咧，負數負三除負三等於幾多？咁都係自己除自己喎，咁都係等於一啦，係咪？咁你諗下啦，如果將呢個邏輯再推落去，其實即係任何嘢咧，自己除自己咧，其實都會等於一噶嘛。所以根號都唔例外。就算你有條根號嘅數咧，例如話根五除根五咁樣咧，根五除根五都係自己除自己噃，都係會等於一。首先有呢個基礎嘅 concept，我哋要知先，就係自己除自己咧，原來永遠都會等於一嘅。OK，好啦，咁乜嘢叫做有理化咧？件事就係我哋咧唔想個分母嗰度咧，即係如果有個分數喺度，我哋唔想個分母咧有根號，咩意思咧？例如話有條數叫做根三 over 三。呢個數咧個樣咧個樣式咧係冇問題㗎，因為佢個分母係冇根號啊嘛，咁我哋就為之一個good 嘅靚仔樣。但係倒翻轉有啲乜嘢樣係唔靚仔嘅咧？例如話三 over 根三。頭先呢個咧根三 over 三係 good 嘅靚仔樣嚟嘅，咁三 over 根三咧，因為佢個分母有根號啊，咁咧我哋就當佢唔 good 啦，佢係一個醜樣嚟嘅，你當係。咁咧我哋而家要做嘅任務就係將呢個醜樣嘅樣咧執到佢變成靚仔樣，即係話我哋唔想分母有根號，我哋要喺分母嗰度咧整走個根號佢，咁呢一個過程咧就叫做有理化。好啦，咁點樣具體點樣做咧咩為之有理化咧？keep 住先，陣間再講。有另一類嘅簡單數咧，有個簡單嘅 concept 咧，要等大家知道咗先嘅。如果我有個根號叫做根三，如果佢自己乘自己，根三乘根三嘅話，會變成點咧？如果兩個根號係相同嘅話，根三乘根三，個根號就會消失咗，變成普通嘅三。咁照住呢個邏輯去諗，咁根二乘根二會係幾多啊？聰明嘅你一定知啦。根二乘根二，喂，相同嘅根號嚟嘅喎，個根號就會抵消咗，變做二。唔係變四㗎嚇，即係唔係個根號消失，跟住二乘二變四㗎嚇，唔係。兩個根號撞埋咧，個根號會消失。個答案咧等於翻原先根號裏邊嗰個數嚇，根二乘根二會係二，根三乘根三會係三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去完成一條數嘅有理化咧？頭先提到呢個咧三除根三呢個樣唔靚仔啊嘛，我哋要整走嗰個分母嘅根嘅，點樣做？咁咧，如果我哋呢個樣分母有個根號唔靚仔，我哋要整走分母嗰個根號咧，我哋做一樣嘢，就係望住佢呢個根三，望住佢呢個分母呢個根三，上下都乘一個根三俾佢。如果佢分母有個根三唔靚仔喎，咁我哋點樣整走佢啊？就係分子分母都乘一個根三俾佢。我解釋兩個問題先。第一，點解我可以咁樣做？因為根三同根三咧，其實約咗咧，呢度係一嚟嘅咋。根三除根三，自己除自己嘛，一嚟嘅呢嚿嘢。我當然可以乘個一俾佢啦，我乘一都冇影響到條數嘅數值。咁但係點解我要咁樣做咧？因為兩個分母如果相乘嘅話咧，分母會乘分母，根三乘根三會冇咗個根三噶啦。用翻呢個邏輯，亦即係話根三呢個分母乘根三呢個分母乘埋，會等於翻一個普通嘅三。跟住個分子呢個三乘根三，一個有根一個冇根乘埋噶，你就咁寫去叫做三根三就可以啦。然後三同三約咗，條數得翻個根三喺度。要補充一個咧基礎 concept 俾各位初中嘅同學仔啊，你記住兩個分母相乘咧係分母乘分母打橫咁樣乘嘅，分子乘分子都係打橫咁樣乘嘅。記住唔好做嗰啲交叉相乘咁樣喎，兩個分數相乘咧係打橫咁樣乘嘅。咁所以咧呢兩個根三乘埋會冇晒啲根，就咁得翻個三。呢個三乘根三乘埋嘅一個有根一個冇根，會變成三根三。咁最後啦，分子嘅三同分母嘅三約走咗去，剩翻根三。
好啦，我哋試多個例題啊。如果有條數叫做一除以根五，喂，而家又係咯，佢唔靚仔喎，佢個分母有根號喎，點算？做有理法，將佢分子分母都一齊乘根五。分母又乘根五，分子又乘根五。好啦，咁頭先我哋學咗啦，兩個份數相乘咧係打橫咁樣乘噶嘛，即係呢個根五會乘呢個根五，根五乘根五冇咗啲根號，變成五。跟住呢個根五乘一，咁任何數乘一都等於翻自己噶啦，所以呢度會係根五，五分之根五，做完條數咯。好啦，嗱，俾各位同學自己試下練一練先。如果有條數叫一除以根六嘅話，OK，嗱，你可以撳停呢段片咧，自己試下做，睇下做唔做到嘅。咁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嚇，你可以撳停佢噶嘛，因為咁我就直接開始示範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又係咯，分母有根號喎，喂，唔靚仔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一齊分子分母乘根六俾佢，根六乘根六冇咗啲根號，得翻個六，根六乘一等於翻自己根六，就係咁啦，做完噶啦。好啦，又試下呢一條啦。如果有條數叫做二除以根三，將佢有理化，因為個分母又係有根號啊嘛，又係唔靚仔啊嘛。你亦都可以自己試下撳停呢段片咧，睇下做唔做到嘅。咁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。分子分母一齊乘根三，好啦，打橫咁樣乘，我記得根三乘根三，咪即係三咯。分子嗰度根三乘二乘唔埋嘅喎，一個有根，一個冇根喎，乘唔埋噶，所以就係二根三。有冇得約揀啊？冇，二同三約唔到啦。嗱，你唔好呢個三同呢個三約揀喎，唔得噶嚇。呢個三咧係收埋喺根號裏邊咧，約唔到噶同佢。你只可以將外邊嗰啲數咧互相咁約揀，但係二同三約唔到嘅。咁所以呢一個咧已經係最後答案啦。好啦，再嚟咯。如果有條數叫做開方根五 over 六，點樣將呢條數有理化咗佢咧？好啦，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就係將個根號咧拆散咗先。而家係根號成嚿五 over 六啊嘛，將佢分開，根五還根五，根六還根六，將佢搣開做兩個根號先。嗱，逢親咧乘數同埋除數咧，我哋係可以將個根號搣開噶，加減數就唔得，但係乘除數係可以將個根號分開噶。咁然之後我哋見住條數，喂，個分母又有根六咯，又係唔靚仔喎，將佢有理化，將佢上下一齊乘根六，咁照舊啦。都係打橫咁樣乘啦，根六乘根六，冇晒啲根咯，得翻個六。好啦，根五乘根六，今次乘唔乘得埋咧？乘得埋喎，因為大家都有根喎，乘得埋嘅喎。五六中30，所以咧上邊就會係根30。嗱，頭先點解乘唔埋咧？係因為一個有根，一個冇根啊嘛，所以就乘唔埋，叫做二根三，就咁擺到就算啦。咁但係咧，一個係根五，一個係根六，大家都有根號嘅時候咧，係乘得埋㗎，會變根30嘅呢度。咁呢個就係最後答案啦。嗱，又俾一條大家自己喺屋企度睇住段片自己試下。例如話呢一條數叫做根2 over 3嘅。好，嗱，你又可以撳停呢段片自己試下做嘅喎。咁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。我哋第一步咧，搣開個根號先，因為佢除數嚟噶嘛，乘除係可以搣開噶嘛，分開翻去叫做根2除根3。好啦，咁根2除根3望住條數，喂，又係唔靚仔喎，個分母又有根號咯噃。咁我哋咧就上下一齊乘開方根3，將佢有理化，根3乘根3冇晒啲根啦，得翻個3。根3乘根2乘唔乘得埋啊？乘得埋，因為大家都有根號啦，所以係乘得埋嘅，叫做根6。完噶啦。嗱，你唔好走去個3同個6約減喎，因為個3冇根號，個6有根號咧，佢哋係唔約得嘅喎嚇。一個有根，一個冇根，係唔約得揀嘅喎嚇。好啦，嗱，再試多條數，例如話呢一條數叫做3 over 2根5嘅。好啦，咁呢條數又點做咧？嗱，我間一間開啲位先啊。好啦，呢條數又點做咧？嗱，而家望住，喂，佢分母又有根號咯，又係唔靚仔喎，個樣又醜樣喎，咁點樣執靚仔佢咧？都係做有理化，但係咧嗱，個技巧咧就係個2其實冇問題㗎，個2係靚仔數嚟㗎，喺個分母度係 OK 㗎，係 OK 㗎，冇問題嘅。其實令到條數個樣唔靚仔嘅係個根5啊嘛，所以咧我哋上下一齊乘嗰個有理化咧係唔使理個2㗎，淨係一齊乘根5就可以啦。所以咧就會係3除以2根5，再上下一齊乘根5。
嗱，有啲同學咧會係連埋個二啊，上下一齊乘2跟5，2跟5咁樣咧，唔使嘅，淨係乘跟5就得啦。因為而家唔靚仔嗰個部分係跟5啊嘛，個二係唔關事㗎，個二係靚仔㗎，係可以存在喺個分母度嘅。咁淨係咧個跟5令到條數醜樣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上下一齊乘跟5就可以啦。好啦，跟住跟5乘比跟5會冇咗個根啦，呢兩個乘埋會變5嘅。咁但係呢兩個乘埋會變5之後咧，佢仲有個2喺外邊乘緊㗎嘛，所以就係2乘5，即係10。嗱，呢一下牽涉到少少嘅心算啦嚇，嗱，要掌握到嘅，跟5乘跟5會變5嘅，然之後再乘多個2俾佢變10。咁上邊就冇乜好做啦，因為咧一個有根號，一個冇根號咧，咁乘唔埋㗎，就咁叫佢做3跟5就可以啦。好嗱，俾多條數，大家自己喺屋企度啊睇完段片之後咧，可以自己試下嘅。呢一度叫做6/5跟2。好嗱，你可以撳停段片咧，自己試下睇下做唔做到嘅噃。咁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。好啦，都係嗰句，個5係靚仔㗎嚇，冇嘢㗎，個5係 OK 㗎，可以擺喺度㗎。而家唔靚仔嗰嚿嘢係跟2啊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上下一齊乘開方跟2，開方跟2咁樣乘。好啦，嗱又要做少少心算咯喎嚇，嗱要掌握到嘅呢啲心算，話晒大個仔㗎啦。你學得有理化嘅話咧，你起碼都中意㗎啦嚇，咁都大個仔要少少心算嘅能力㗎啦。好啦，跟2乘跟2，兩個根號乘埋，抵消咗個根，變做2。咁5乘2變10。咁上邊就冇咩好做啦，6乘跟2乘唔埋㗎啦，一個有根，一個冇根啊嘛，所以上邊就係6跟2。嗱，其實有理化就做完㗎啦。不過條數咧，如果你交呢個出去做答案咧，老師就應該會扣你1分㗎啦。因為今次條數咧未約到最簡啊。嗱，跟好嗰嚿嘢唔使理啦。咁但係6除10係有得約揀㗎嘛，用個2去約，上邊就會變3，下邊會變5。咁所以最後答案就會係2跟2再除5啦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初中中二課程裏邊咧，好多同學唔記得咗或者唔識點樣做嘅有理化。唔好話中二嘅同學啊，甚至乎有啲中4、5嘅同學咧，有時佢哋都唔記得咗原來初中有學過呢樣嘢㗎。咁所以咧就喺度拍片提大家啊。咁啊，適逢今個月咧就係考試嘅季節啦。咁啊，大家咧都尤其是初中嘅同學仔咧，學校考試有機會會考到呢樣嘢㗎。咁所以咧拍片提翻大家，希望大家咧可以喺考試裏邊咧啱到呢個有理化嘅題目。咁啊，如果覺得呢類型嘅數學教育短片咧係幫到手嘅話咧，咁啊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、留言同埋俾個 like 鼓勵下我啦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